嗱，今日嘅節目，我哋西關主男關師傅咧，將會帶住大家去到澳門搜羅精彩嘅美食。嗱，唔知道節目中會唔會都有你中意嘅餐廳呢？精彩內容不容錯過，美食特工馬上開始行動。澳門特別行政區成立以嚟咧，吸引咗國內唔少嘅遊客前嚟觀光旅遊。嗱，由於臨近香港、珠三角，受地理及經濟環境嘅影響，澳門咧唔單止係一個富裕嘅城市，而且仲係一個美食天堂喎。因為我同阿欣欣咧就話咁快咧到呢個澳門啊，咁嗱，阿欣欣你又話你有個朋友係嘛？介紹我食呢個我最喜歡嘅餐廳，有幾喜愛呢間餐廳啊？係關上，我朋友之前咪喺呢度咯。啊 Vicky 你好，你好。係。據講你係廚師生嚟㗎，咁你會帶我哋去一間你點喜愛嘅餐廳？咁你哋嚟到，我當然要做呢個東道主啦，帶你哋去分享呢間18番正。好，好肚餓。嗱，呢一間位於澳門凱旋門嘅日本料理店咧，環境睇上去同一般嘅料理店咧就冇咩唔同。不過呢度係澳門首間提供純正日式炭火燒肉嘅日本料理店啊！咁特別選用咗日本碳中極品肥長炭咧嚟燒烤喎，既環保又安全。其高溫穩定嘅特性咧，可以迅速將肉汁鎖住，令到最原味嘅肉味同埋炭香味咧相互融合，將日式炭火燒嘅真實風味咧完全呈現啊！嗱，咁啊，睇茶園牛油啦，我哋試呢個，哇！咩嚟㗎？關 Sir 呢個牛油，葱嚟㗎，葱嚟㗎。係，嗱你要介紹啊。係咯。我諗你估唔估到嘛？我哋幫你同佢燒下先啦，試下先啦。好精緻啊！即係揾啲牛油啦，揾啲牛肉啊包住啊，嗰啲一條大葱咁樣啦。除咗造型靚之外啦，會滲到葱嘅香味。係啦。咁你除咗就唔會淨係食到牛嘅本身嘅味，又有少少葱嘅香味，咁啊轉下口味啊嘛。頭先我哋咧特登用嗰個牛油整佢之後咧，佢就冇咁黐啦咁但係香啲啦會。咁喺做呢個嘅時候咧，嘅時候咧就要多啲功夫啦，係啦。係。我睇住啲牛肉咧，就由原先咧即係紅卜卜啦嚇，咁啊燒到咧係有啲肉汁啊滲出嚟啦。咁真係可見啦，呢啲炭咧特別之靚啊！咁日本空運過嚟啦，亦都可以見到啲肉汁係俾啲炭嗰種火力啊鎖住啊。好香啊！同埋 Vicky 你頭先講得好啱，你話咧嗰啲油煙啦，會好大，即係你知啲環境咁靚，如果油煙好大咧，就會咧搞到我哋女仔啦唔靚啦，又可以得靚又好食。係咯，因為男仔行到埋我哋身邊，梗係想聞到啲好香嘅味道，聞到啲油煙味。差唔多得咯，得唔得啦？嚟，唔該。我就先。係啦，所以就好快。你幫我搞掂埋呢個。哇！加翻少少鹽落去，其實已經調到嗰個牛肉味，本身個牛肉就好靚。啲肉汁喺我個嘴度翻騰緊。咁師傅就話咧，第一格咧呢一隻咧，酸酸地嘅，咁啊。呢一隻咧就係有用檸檬啦、加鹽啦，咁啊擠少少檸檬汁落啲鹽度，咁啊比較適合咧就係清新少少口味，係有芝麻啦，加少少，好似食日本嘅嗰啲豉油啊，即係點？咩好似啫？18番啊嘛。咁我自己個人偏重咧就係濃口味啲嘅，所以我會揀第3隻醬料，試下先嚇。好香！即係有啲地方咧燒燶咗，但係個燶味咧點翻醬汁之後咧變到好香喎。嗱我咧就簡單啦，揀嚿原始嘅試下先嚇。其實個肥長炭有別於嗰啲一般嘅平時嗰啲嘅所謂嘅唔起燒爐嘅話，就係咧佢喺嗰個氣味方面咧，佢等於我哋點解喺要食燒鵝要用呢個瓦缸同埋用呢個炭嚟燒鵝咧，就係因為食到嗰個木質嗰種嘅原生嗰種嘅香味。咁包括而家呢個燒烤牛都係用炭燒，係同平時嗰啲係火山食嘅咧，係完全兩種風味嚟嘅。等我哋一咁食咧，都食到一個好化嘅一種嘅本身原牛肉味。咁當然啦，如果我自己個人喜好嘅話咧，我就好揀得好原始咁樣，少少鹽，少調味就 OK。嗱，跟住同阿欣欣。
咁頭先我哋試咗個咧一個用牛肉卷嘅一個嘅京葱即係佢哋嘅牛肉葱啦、牛卷啦。咁啊，我哋嚟緊呢個咧食呢個牛肉咧犀利啦！呢度咧啲牛有唔同嘅部位，有牛肩肉啦，有牛西冷啦，有牛腿肉啦，有牛肋骨啦，仲有呢個和牛腩嘅喎。咁其實我哋食和牛咧嗰個有別於我哋一般食其他牛嘅唔同嘅地方咧，我個人認為咧就係佢油分夠，同埋咧佢能夠將嗰個油分個分佈喺個纖維裏邊好均勻，即係變咗話等於咧，你每一格嘅牛肉嘅纖維裏邊咧，側邊就有一圈嘅脂肪，每一格一圈嘅脂肪，咁喺個口感裏邊咪好平穩嗰邊。哇！值錢就係值錢呢度。我哋燒邊樣先啊，關 Sir？哇，好！你想食咩先啊？嗰個和牛肩我真係未試過，因為我覺得平時好少會食到牛肩肉啊，應該會好稀扭下咧，嗰個和牛肩嘅肉咧，佢比較濃嘅味。哦，會比較濃啲。係啦。嗱，如果整個成碟和牛嚟講咧，最濃嘅味就係呢個。哦，牛肩肉，我同你試下先，我係張紙。而家呢個火係最靚㗎。佢慢慢由紅色，跟住哇，慢慢啲肉汁滲出嚟。俾少嚟啊！即係話好少咧，即係喺一啲日本料理店可以食到咧，即係牛咁多個部位，同埋咧即係食落去係好嫩喎。係啊，即係同我一般諗牛肉有陣時切到咁厚，應該會好硬，一啲都冇。係啊！哇！好開心啊！食到呢啲新場食肉喳喳聲，好專業啊！呢個表演咧，其實咧，一般食下係有嘅。關 Sir 啱我做個表演俾大家呢個。係哇！啲肉應該 OK 啊！快啲試下，關 Sir。OK。係。嗱，我食啲牛肩肉咧，我就會俾少檸檬汁啦，因為頭先你見到我嗰個香味咧，佢喺嗰個個鑊度咧。我喺肉盤嘅時候咧，佢啲火已經喺個腸旺嗰度身邊肉應該即係呢個纖維，同埋嗰肉身裏邊咧，佢有一個好香嘅焦焦味。但係呢個焦焦味咧係緊緊嘅啫，冇辦法啦。我係男士，所以頭先我哋一件分咗兩個，我自己就食一件。點啊？正如我照我料啦，點解我所講嘅？牛肩肉嘅好處就係佢肉味比較濃。但我望落去咧，我覺得切到咁厚，關 Sir，都好通透喎，可以睇到佢啲肉紋啊嗰啲咁樣。呢個就係食和牛嘅。其實點解和牛會俾人一個感覺係咁矜貴？係點解？第一，佢喺飼養方面嘅自己好緊要，佢氣温啊、環境好注意。咁同埋牛肉佢能夠喺唔同嘅大細嘅同時年歲數嘅時候咧，佢就會唔同嘅飼料。每一個部位你見到，無論牛腩好咩都，佢都係均勻嘅一個狀況。嗱，除咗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之外咧，呢度仲有多款新鮮時令嘅肉類、海產類、蔬菜類等等嘅套餐同埋拼盤啊！相信咧，中意燒烤嘅朋友，大家一定會好中意啊！嗱，於1992年開業嘅龜中寶咧，係澳門最為悠久歷史嘅高級燉品專門店啊！咁佢以正宗古方秘製嘅龜苓膏咧，更加係享譽中港澳三地，而且咧用料足、出品好，深受市民以及係遊客嘅歡迎啊！嚟到澳門當然要帶關 Sir 同埋欣欣要食我哋澳門嘅特色啦。咁我今日咧就帶你哋嚟到呢一度龜中寶呢度咧。係咯，我都好普通啫，好似黃振龍咁。點同？哦，你真係有所不知啦，真係呢度咧就已經長期都係爆滿嘅。同埋咧，佢哋全部咧人嚟到咧都會係嚟完一次，下次嚟又嚟嘅，因為佢哋覺得呢度足料。哦，我睇到啦，你個燕窩隻羹都放唔到落去嘅。係啊，所以咧我要做個實驗先。好。真係攞得住隻勁喎，因為咧多鋪頭都係。係啊，一沉落去㗎，佢係足料。冇水㗎，你見到佢。全部係冇水㗎，全部係用膠㗎，佢同埋係用冰糖嚟做咧，就有清潤養顏嘅，好啱我哋嘅。好啦，睇下呢隻燕窩。佢全部咧都係一條條，好多出邊嗰啲咧都係啲燕碎啊，散晒啊，同埋咧好多雜質嘅嚇，幾剔透、雪白嘅，同埋咧全部都係一條一條。俾啲你。我知你等咗好耐㗎啦，關